大家好，今日咧做滷水蛋豆腐。除咗可以買現成嘅滷水包或者滷水汁之外咧，其實自己配搭滷水包咧都好簡單嘅。喺片尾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我平時係用啲咩材料做我嘅滷水包。咁記住睇到最後喎，仲會同大家分享咧用呢個滷水汁咧，仲可以做其他菜式嘅。我係數口仔媽咪。咁呢度係材料，你可以截圖慢慢睇。咁首先就將所有嘅香料咧擺落一個茶包袋，沖一沖水啦，令到啲塵埃洗咁啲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一個養心壺加啲薑片咧，將佢煲1個小時左右嘅。咁如果你冇養心壺咧，用普通嘅煲仔就得啦。不過你要睇一睇火啦，唔好咁太大火，唔係咧就煲得太乾咧，冇晒啲水分啦。咁因為我啲係鹼性水啦，所以你見到一倒落去就係黃色啦，因為佢已經開始溶解裏邊啲成分。咁其實都可以用個養心壺咧，直接咧應該滷蛋滷豆腐嘅。不過咧，我想大家睇得清楚啲，所以煲完呢個滷水汁咧，我就會將佢移翻去一個普通嘅煲度，係啦。跟住一邊咧就用油咧燒香嗰啲乾葱啦，等佢香啲同有啲香味，一陣間就擺埋落去啦。咁用油爆香咗之後咧，會令到滷水汁更加香啦。咁首先我就會落生抽啦。咁份量咧，你可以喺嗰個材料格嗰度慢慢研究下啦。按翻你想有嘅滷水汁嘅比例，你就加翻減翻啦。咁跟住就落老抽。咁滷水想好味咧，揀豉油咧係重點啦。咁所以揀一隻好味嘅豉油咧，就已經成功咗一半㗎啦。咁我強烈建議大家用九龍醬園嗰啲生抽、老抽，真係好好味嘅，好值得去試。咁啊，擺埋個冰糖落去煲啦，咁同埋酒啦，可以落紹興酒啦，或者米酒。跟住乾葱爆香咧，就可以擺埋落去啦。咁啲滷水汁有少少油份咧，撈出嚟啲嘢都會光亮一啲。咁我就用盒裝嗰啲硬豆腐。咁切開佢啦，煎香兩面，令到佢巢皮啦，令到佢更加索汁嘅可以。烚咗啲蛋啦，跟住擺落凍水度剝殼。咁呢隻硬豆腐其實都有少少軟身嘅。咁跟住就可以擺落滷水汁度啦，滷到你覺得顏色係適合啦，夠深啦，就可以拎出嚟。咁亦都可以將佢擲住啲蛋咧。咁我有少少烤麩，我又會撈埋佢啦。咁烤麩一定要出水啦，撳一撳佢啦，裏邊啲水都要滲到入去，跟住再過凍水揸乾佢。咁烤麩咧就會用一個煲仔，另外擺開滷水汁嚟撈佢嘅，因為烤麩始終有酵母，好容易令到個滷水汁咧變壞，唔可以留太多日啦。咁但係其實滷個豆腐都應該2、3日就要用完啦，唔同平時滷肉嗰啲可以擺好耐好耐。咁你見到啲蛋咧，其實我滷咗1、2個鐘咧，就變咗咁深色啦。豆腐亦都係啦，裏邊好軟滑嘅，但係出邊亦都好深色啦。咁你記住要試味啦，唔好調到滷水汁太鹹。咁尤其是烤麩，因為太吸味啦。如果你太鹹咧，咁就會唔到噶啦，鹹得滯。好簡單就可以完成滷水，你仲可以滷啲海帶啊、豆啊。好啦，咁滷水包裏邊嘅材料咧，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有花椒、八角、桂皮同埋香葉，就已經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你想豐富啲、味道複雜啲，就再加丁香啊、陳皮啊、草果依啲啦。咁而下低嗰啲你覺得有嘅又方便嘅，你咪買咯。譬如啲孜然啊、啲茴香籽啊、黑椒啊、白胡椒啊。嗰啲芹菜籽啊，呢個係香茅嚟嘅。咁其實你話加咗個分別大唔大呢？其實唔係好大嘅，我覺得。因為最主要就花椒、八角、桂皮已經係好搶㗎啦啲味。咁同埋現成有好多呢，就係已經一包裏邊有好多種，咁買嗰啲就唔使煩啦。水汁呢，仲可以做滷肉飯，喺下個食譜我就會同大家介紹㗎啦。記住留意喎，加入我 Facebook 組群啦！記住訂閱、讚好同留言分享，記住撳埋鐘仔，下次見，拜拜。